小熊姥姥嘅彩虹糖之旅喺一片呢寧靜祥和嘅大森林入邊住住一隻天真可愛嘅小熊，名叫姥姥。姥姥呢平時呢就喜歡食一啲彩虹糖嘅，嗰啲糖甜甜嘅，五彩斑斕嘅水果糖啊，總之呢係能夠呢令到佢嘅心情變到陽光一樣燦爛。有一日呢，陽光明媚嘅早上呢，姥姥往常呢就打開嗰啲彩虹糖嘅罐子，發現裏邊呢一顆彩虹糖都冇咯喎。咁姥姥急住咧去籠入邊轉下轉下，眼淚呢見住呢直轉呢冇彩虹糖點算呢？佢諗出門揾一啲新嘅彩虹糖。咁呢姥姥呢就例住小腳跑啦，蹦蹦跳跳咁跑出個洞啦。佢沿住森林入邊小路走着，忽然呢佢睇到前方呢草叢裏一道五彩嘅光芒，姥姥興奮咁跑過去呢，原來係一隻小精靈。小精靈手入邊呢就拎住一把神奇嘅小魔杖，魔杖呢就閃發像彩虹糖一樣嘅光芒。小精靈，小精靈，你可以幫我揾到彩虹糖嗎？姥姥可憐咁樣問嗰個小精靈呢。小精靈就笑下啊，當然可以啦，不過呢，你要同我一齊完成一個小任務喎。喺森林嘅盡頭有一個神秘嘅花園，花園裏邊有好多困難等住我哋，要我哋一齊去克服先可以揾到彩虹糖。姥姥毫不猶豫呢，點頭答應，跟住佢出發啦。佢哋走啊走，嚟到咗一條好闊嘅河面前啦，河水呢就流嚟流去，好急入呢。咁啊，小熊有啲驚啊，佢緊緊搞住小精靈嘅衣角呢。小精靈揮揮魔就變出一隻船，咁佢哋坐咗喺船上面，沿住宋河飄過去。過咗河之後，佢哋去到茂密嘅係隻荊棘嘅叢林嗰度呢，叢林一啲荊棘呢又硬又尖，擋住佢哋起路咯。小熊鼓起勇氣呢向前行，小精靈呢用佢魔杖呢幫忙，終於穿過咗。終於佢哋嚟到一個神秘嘅花園，花園裏面四處都係五彩斑斕嘅花朵，喺花園入邊巨大嘅彩虹糖山，小熊高興跳起嚟，佢快啲跑過去呢，咁找起咗一把。小熊姥姥同埋小精靈呢，帶住滿滿嘅彩虹豆呢，開始往家走啦。佢哋返到森林，天色呢逐漸開始暗落嚟。姥姥邀請小精靈回家作客，佢哋呢一起坐喺個洞前邊呢，食住嗰啲美麗嘅彩虹糖，分享住今日嘅冒險故事。吃完之後呢，姥姥躺喺床上，佢個肚子圓滾滾嘅，心裏亦都好掂。天氣呢忽然呢就變得溫暖起嚟啦。今日佢哋嘅冒險就更加勇敢啦。跟住呢，小熊姥姥就發咗個美夢啦。喺夢中呢，食住佢最鍾意嘅彩虹糖，入咗佢個甜美夢鄉啦喎。